個北閘口出咗嚟咧，就見到佢個指嘅方向，就係寫人公園嘅。就算啊呢種樹啊都好靚，即係如果有太陽影佢翠綠嘅，邊有咁綠㗎？咁後邊你見到全部都係櫻花樹啦，開晒，唔係最強勁嗰種，但係咧都係勁咯，滿晒咯，唔係零星咯。咁嗰邊都仲有啲梅花啊，嗰啲係咪梅花？唔記得咗啦。呢度有好得意嘅現象咧，就係哇排晒長龍啦，廁所搞笑。嗱，所有嘅場景成功慶祝。咁再向呢個方向咧，印象中係有嗰啲叫做粉蝶花嘅，唔知呢個時間有冇啦。淨係影啲草都贏晒啦！すごいじゃん。全部行っちゃったの？マジで？すごいじゃん。去社人公園係免費噶嘛，咁佢好多個出口咯，呢個係其中之一個出口。咁咧就有間咖啡同埋雪糕店，咁見啲人已經坐咗喺裏邊咧，好似好悠閒咁樣。我睇地圖好似嗰度有間梳白嘅，咁我遠睇都已經見到係寫住蘇白啦，即係肉眼就睇得好清楚啦。鏡頭應該睇唔清楚嘅，太細太遠。咁啊，而家差唔多2點鐘，假設就喺呢度食 lunch。嗰阿伯咧飲呢壺咁嘅嘢，見佢熱辣辣係白白地，可能啲白酒嚟嘅。跟住咧佢個杯嗰度有啲檸檬，成嚿檸檬咁樣。係熱辣辣咁樣，咁佢都係食咗個蘇白嘅，真係好 local 啊！我中意呢啲咁樣。咁頭先因為個 iPhone full 晒個 memory，咁啊過去 iPad 嗰度拍唔到，我食到剩翻3嚿。咁佢鴨肉啦，佢肉嗰邊咧係雪到冰嘅。但係啲皮嗰啲咧，佢應該係今日啱啱咧係唔知用咩方法咧，可能係浸熱水，淨係浸熱嗰啲皮，所以咧係食到啲皮係暖嘅。嗰個鴨肉咧係食到啲冰喺裏面嘅，直情係跟住剪佢嗰啲芥末，哇頂你啊！咁鬼好食嘅。好啦，呢個係白白地嘅蘇白，我以為係烏冬嚟㗎，睇相。咁佢我淨係 order，我冇指嗰啲相嘛。
我話 soba 咁樣嘛，跟住指個冷字咁樣啦，問佢幾多錢啊？咁700 yen 啦咁啊，咁嚟咗咧，不過我都係唔食，結果係冇食到個鵪鶉蛋，哇！又係超彈，哇！真係太感動啦，係好 local 嘅呢間嘢，好 local 嘅，雖然唔係睇唔到有咩米芝蓮啊，但係我覺得係心中嘅米芝蓮啊，好食好食。食咗晚餐先決定去唔去涉谷。咁啊早少少，而家6點半到，係啦。咁啊食沙律都唔平嘅喎，貴嘅喎，3700，即係成200蚊。唔係任筆嘅，仲有好多嘢嘅。又有水果、香蕉啊嗰啲咁樣咯，咁太過澱粉嗰啲我而家唔食啦。有雪糕啊，又有咖啡啊、任飲啊、任斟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呢間嘢係食埋啲扒嘅，哇！想有牛油果喎，你老作。咁即係鋸扒嘅，咁但係咧北沙律嗰度咧，嗰地下咧，哇黐立立嘅，即係好似做到，但係其實我嚟咗幾萬，又唔係2萬啦，你當2萬啦，都係敷晒人啦門口，好彩我一個人唔使點等佢，即刻見到有個吧台啊俾我啫。而家去涉谷，試下去英版睇下先。8點鐘晚黑食咗晚餐，食沙律，啱啱行樓梯，喘晒氣。但係咧，係咪得呢一波人？再望上去咧，好似冇其他咁。現場咧就唔係話好光嘅，但係唔知影出嚟個效果係點樣樣。就會光咗好多。咁有啲咧着住粉紅色衫嗰啲人咧就會幫。即係好似維持秩序，或者幫啲遊客去影下相咁樣。我咧就行到上頂㗎啦，咁有間咖啡喺嗰度。跟住頂之後會發生咩事咧？仲有冇嘢咧？就唔知啦。咁而家望翻落去先。見到啲燈其實係加咗色嘅，收緊工嘅店鋪已經對翻隔離嘅旺盛嘅之處。呢度就好多個粗國語啦、廣東話啦，同今朝嗰個對比係好唔同咯。即係今朝係真係佢哋當地嘅人享受翻佢自己嘅地方。